超600萬尺嘅大型商超，山姆打卡都只不過係前菜。而今集分享嘅呢，就係深圳一方天地，港人北上必衝啊！港鐵一日來回超方便，直接坐車到深圳北站，然之後打車到一方天地 B 區。今日重點仲要分享嘅呢，就係一方天地裏面嘅一家烤肉新食法嘅寶藏級烤肉店俾大家。話俾你知啊，一方天地真係超大啊，分成幾個區域啊！我第一次嚟呢，都係蕩失咗啊，超級大，真係百逛不厭呢種啦，咩都有。一方天地分為 A 到 E 區5大主題商城，而且擁有超過600個品牌。享受完美食，可以繼續喺呢度體驗一站式生活，由朝玩到黑都唔大重複㗎。搭地鐵到龍華站 A 出口直達啊！掃貨嘅朋友咧，記得帶埋篋啦。喺一方天地呢邊咧，又係手機內存爆滿預告嘅一日啊！鳳梨牛肋條啦，你睇請訂閱 Panda 日記頻道，喐下手指無限動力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Panda， 今日嚟到咗龍華呢邊喎，喺一方天地，哇！呢間商場真係超級大嘅綜合體嚟噶，所以百逛不厭嘅喎。咁我哋去行街之前咧，肯定要醫飽個肚先啦。咁嘅 Panda 咧帶大家食好嘢就係咧一間正宗東北人開嘅呢個烤肉店啦。睇我片嘅朋友咧都知道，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呢個烤肉噶。嗱，睇住啦，就喺前面啦，超級好揾噶 B 區3樓，就係前面呢間盛星吧。而且咧佢呢度有超級多呢個招牌菜噶，睇下而家盛大開業係9月27號啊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喎！睇下仲有限時超級優惠嘅代金券啦，買定唔輸蝕啦！睇下，因為咧我知道咧喺東北咧，我哋食嘢嗰隻份量係超級大喎。咁呢度係東北人開嘅，咁佢哋嘅菜嘅份量係咪都係超多㗎？非常之期待，嚟 ，Let's go！大家睇下一道餸，呢個叫做咖啡牛肉，好特別啊！呢個睇下非常之濃郁嘅呢個咖啡香味，哇！等陣睇下點去大展身法啊！呢一道餸。你睇下我身後邊，而家好多食客喺度食緊㗎，而且剛剛入到嚟咧，俾我感覺咧，佢係非常之乾淨衛生㗎，而且服務都好熱情下。呢個咧係新開業啊嘛，非常之正啦。仲有咧係大家睇下佢嘅成個裝修風格咧係呢個工業嘅潮牌風啊，所以咧喺度食嘢非常之有氛圍㗎。行過呢邊嚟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調味區啦，好乾淨下咧，自己去配咯喎。仲有呢個水果都係免費食㗎。食烤肉咧，肯定要啤一啤佢啦。呢度咧仲有呢個新鮮嘅蒸釀喎，現打現飲噶，正。呢個咧就係非常之有營養嘅羽衣甘藍果蔬汁啦。好味喎，好多謝。睇下呢個係碟巴樂我。哦，多謝。哋啊，我覺得佢嘅每個擺盤咧非常之用心啊！睇下滿滿嘅儀式感啊！第一次俾我感覺到咧，喺烤肉店咧都好適合呢個浪漫約會嘅店啊！睇下我而家點嘅全部都係盛星吧呢個非常之有特色嘅招牌菜嚟嘅喎。嗱，依家咧再灑上啲咖啡去浸啲肉，好香啊！我嚟聞咧都聞到啲咖啡香啦，哇！非常之有儀式感，係咪咧？嗱，鏡頭咧嚟到呢一邊啦，睇下呢一份咧就係招牌鳳梨牛肋條啦，哇，幾架勢啊！佢真係成個鳳梨咧挖空，然之後放喺度，睇下等係一齊烤去食嘅，果香加埋藥香，正經典搭配嘅。睇下啲鳳梨啊，仲有其他一份餸噶，睇下呢個好似漢堡包咁嘅造型嘅芝士雪花牛肉，係咪好特別咧？真係有氛圍感啦。咁好似係依家啦，我哋如果冇咩胃口嘅咧，一定要試下呢一份就係冰渣大冷麵啦。哇，佢係分開嘅喎，然之後俾自己淋上去，非常之有呢個儀式感啦。哇，睇下幾新鮮嘅螺絲蝦，又大隻喎。全部呢啲食材咧，佢全部都係現剪現整嘅喎。哇，我擺喺度先。
試下頭先整嘅呢個冷麵。哇，冰冰涼涼，好似將成個夏天裝喺口度，而且啲麵咧非常之 Q 彈啊，好好味啊，非常之開胃添。睇下呢一份咧就係鰻魚六種食法啦，睇下，哇好多醬料啊！呢個係 wasabi 啦，豉油啦，呢個我頭先問咗小哥哥，呢個係山葵葉嚟噶，仲有呢個檸檬啦，呢個海鹽啦，同埋呢個海苔。哇，等陣好好嘗試下啦！呢一份咧，大家未見過咧，佢叫做芝士雞胸肉喎。我真係未試過呢個芝士搭配呢個雞胸肉食噶，等陣試下呢種新食法啦。呢個咧就係和牛小排啦，哇！佢哋啲擺盤好有儀式感啊，睇下。哇！依家開烤咧就係我哋嘅鳳梨牛肋條啦，睇下出嚟過我條手臂添噶。啲鳳梨擺落去咧，我已經聞到啲香味啦。非常之期待吓，我哋等待過程中咧可以食下其他嘢噶，譬如咧好似呢個沙律啦，睇下好正啊！佢仲有呢個汁淋上去嘅特配嘅呢個沙律汁，佢唔係用沙律醬喎，係用特配嘅啲沙律汁，試試先。什麼手法嘅？好香啊！應該就快食得啦。啊，好想拿起過嚟自己操作，想快啲可以食到。用那個菠蘿夾這個肉，讓做像漢堡一樣。用一些你睇下小哥哥幾有儀式感啊！即係幫我擺盤都擺好啲，哇，太靚啦！我就問你哋，有邊間烤肉店好似佢哋咁，可以啲儀式感可以做得咁好嘅咧？非常之適合約會添。好多謝，哇！我唔客氣啦，菠蘿同埋牛肉絕配啊！大啖食肉先，美味嘅快樂唔好停。咁趁住小哥哥幫我哋烤嗰時咧，自己喺度食就得噶啦。而家烤嘅咧就係呢個螺絲蝦啦，哇！烤螺絲蝦食真係好好食噶，中意食燒烤嘅咧，一定唔可以錯嘅就係呢個蝦田。太享受啦！其實蝦好快熟噶咋，所以咧，我哋等待下先。哇！我哋嘅蝦熟啦〜你睇這個哇！你睇下，幾乎咧都係一烤一換噶。而家烤緊嘅咧就係佢哋嘅活鰻啦。你實際幾我哋睇下，佢咧下面係鋪滿晒啲香水檸檬嘅喎，可以好好咁去腥噶。呢個得。蝦搣好啦。想點食就點食，非常之滿足啊！蝦好彈牙啊，好新鮮，野師傅烤得好叻啊！即係唔會話太韌咯，又唔會話唔熟喎。睇下佢哋啲鰻魚，唔係瘦鰻嚟嘅喎，係肥鰻嚟噶。咁肥鰻佢嘅口感咧，就相當於比較 Q 彈啲啦，油脂豐富好多啦。
我聽老細話咧，佢哋一條呢個鰻魚咧都差唔多成2斤重㗎。對，就這個。哇，好期待啊！想快啲試下，因為咧佢有6種食法、6種口味啊。最後淋沈嘅醬汁，睇下幾誘人呢！滿心期待嘅鰻魚啊！如果係俾我啲手殘黨嚟烤咧，肯定會翻車啦！試試先，呢個咧就係海鹽啦。試下點啲海鹽嚟食，唔好太大啖啦。點啲海鹽試下咧，唔使點太多嘅喎，有少鹹。哇！別有一番風味嚇。佢啲肉好好味啊！然後點下佢啲呢個唔知係咩嚟嘅咧，檸檬加埋呢個辣椒。好清新啊！呢個感覺，你係食唔到一啲啲嘅嗰啲鰻魚嘅離腥味嘅喎。嗱，依家咧試下呢個，佢哋叫秋葵葉。哇，點埋一齊先，攞一塊試下先。哇，醃製好嘅秋葵葉放喺盤度，然後攞上我哋嘅鰻魚，包起身嚟食。再加少少呢個 wasabi， 呢個咧真係攝影師強烈推薦俾我噶啦。佢話我聽唔係 wasabi 係山葵醬，因為 wasabi 更加辣口少少、暢口少少，呢個就冇咁辣。粥喎，係好特別喎。呢個口感我可以話俾你知，係絕對未試過嘅。呢個就係黃牛小排啦，肥瘦相間。睇佢烤嘅色澤，你就知道佢好新鮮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嘅鰻魚用海苔包啦。睇下黃牛小排，佢咧烤到七八成熟咧，係最嫩口嗰陣時噶啦。但係咧小朋友食嘅話咧，我建議係全熟啦。好，頭先咧老闆同我講咧，佢話可以搭配埋啲山葵醬一齊食，佢話咧可以解膩喎。好，咁我就聽講啦。試下先。哇，鋪滿晒。山葵唔係好似wasabi咁辣咯，覺得。好特別啊！哇！有少少上腦啊！可能我自己唔係好習慣咁嘅食法啦。自己嚟。我中意擺埋生菜，加埋其他啲菜酸啊、辣椒啊，仲有啲醬。係啊。好滿足，唔知點解啦，食得好食嘅嘢，成日都係手舞足蹈嘅。係咪？依家開始烤嘅咧就係呢個雞腿肉啦。頭先噏錯個名啊，係雞腿肉唔係雞胸肉啊。雞腿肉咧就係雞身上最嫩嗰部分啦。記唔記得我哋細細個嗰時咧都係爭個雞髀食噶？嚟啦，睇下啲雞髀肉啊！個大細唔同啊嘛，所以有啲細嘅咧會比較快熟啊。因為大細唔同嘛，所以咧有啲細嘅咧會熟啲快嘅。我唔客氣啦，小哥哥未整好我就開始攞啦。點下佢哋嘅呢個芝士奶油先。哇，得喎，好嫩啊！嗰啲奶油咧唔係話食咧好膩嗰種啊。
嗰種口味我講唔出啊，真係我未食過咁嘅咯，非常特別，好好食。因為佢本身咧嗰啲雞髀肉咧係醃製過㗎，所以烤嘢佢本身係有味嘅，加埋啲哇好得啊！佢呢個創新食法好掂喎，一定要嚟試下呢個，正。自己嚟，自己嚟，係時候練一練啦，練一練啦。呢個咧係椒汁牛肋排，趁佢仲未翻車，而且熟咗咧，我要開剪啦。哇 ，OK 喎，真係要表揚下自己啦。自己烤嘅點樣都要表揚下自己啦。而且個食材係好新鮮㗎，話不多說，繼續。我特登咧等佢浸耐啲啊，因為頭先淋上去嗰啲咧係冰美式嘅咖啡啊，試下先，而家可以烤㗎啦。真係有呢個咖啡嘅香味啊！而家，哇！大家係咪都好想知？咦，咖啡配牛肉咩味啊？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好期待。等陣試下先話俾大家知啦。但係我而家係聞到係好香呢個咖啡味。熟咗啦，試下呢個味道先。我唔點其他先。完全係咖啡味，而且仲有少少苦添。中意飲咖啡嘅咧，應該會中意食呢道餸啦。點啲其他試啊？佢越嚼越香啊！佢點料食咧，又係唔一樣嘅味道喎，好特別，大家可以嘗試下，完全係可以接受嘅。得，仲可以收藏打卡，有呢個酸奶皮子餸㗎。快啫，好，即，拜拜，多謝招待。登我嘅酸奶皮子，行街咯。